係啦，佢濕疹比較即係少少啦。呢個我真係唔好肯定佢係咪情緒係緊猛疹乜鬼嘅。啊，佢有情緒敏感啊！會有少少，佢比較倔啲嘅呢個嘅，佢好容易發火啊！你坐低聽埋我講，你夾咗啦，好嘛？再夾啦，夾到夾埋，幫細佬夾一個。唔係，我驚夾唔中啊！再夾嗱，佢就係成日驚，你就係要，你就係你就因為你冇 support 到佢，你要明白你做唔到，我一定要俾你做到為止，你冇俾呢個信息佢。咁即係如果佢要佢俾錢夾公仔，我哋當然唔好講夾公仔啦，佢任何嘅事情都係唔得到你嘅 support，所以佢就會出現呢個情況。係咪扭計？邊個扭計？你哥哥扭計，你冇扭計。乖，我同你睇一睇，你自己識噶，揸住擺邊度？啱啦，吸氣。唔怕苦嘅小朋友會有禮物噶喎，你要唔要禮物？咁你要食晒啲藥，然後就唔可以扭計，知唔知道？